呢個業主真係眼坦坦啊！今日為大家帶嚟一套4100蚊左右一方嘅恒泉豪苑。我哋呢套恒泉豪苑係太陽廣場附近㗎，咪係玫瑰湖呢一邊。哇！呢套房電梯嘅高層，大家將唔知有大半個景色都蒙面咗啦，係嘛？蒙晒就基本上。哇！度竟然睇得到明珠塔。係啊，睇到明珠塔，基本上唔知睇見得大半啦㗎啦。再唱講翻呢套房先，反正而家總數都係為咗30幾個，唔係可以上車，正裝修拎包車可以入住。呢一套房嗱，牆壁咧歸祖泥嘅，真係正呢套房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入門位置啦。入門嘅右邊已經整備好晒到頂嘅櫃鞋櫃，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。嗱，仲有呢個魚缸，哇正！嗱呢邊帶大家感受下大廚房，呢個廚房超闊嘅，真係超闊嘅，係咪先？哇！真係好大。呢邊真係好夠晒使用，呢邊可以晾衣服。咁樣咧，呢個廚房嘅話，粗略估計一下都有成10幾個方，廚房10幾個方。嗱呢邊就係我哋嘅衞生間位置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客房位置。嗱客房呢一邊咧有晒到頂櫃嘅，呢一邊客房有晒到頂櫃嘅，風扇好好嘅。嗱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位置啦。主人房呢一邊咧，嗱都係有埋櫃嘅。反正呢套房咧，嗱有埋空調，30幾個唔係上車，4100蚊一方。我哋呢套房咧入整咧係86.15個方嘅，呢套房真係好省好省。記得關注哦。